其實點樣可以睇得出佢真係好大型咧？咁喺1953年嘅呢份《工商日報》就見到啦，就係美國副總統尼克遜訪港。咁尼克遜咧，即係後來喺美國水門事件下台唯一一位真係喺任內下台嘅總統啦。咁佢喺50年代初咧就曾經訪港。咁當時訪港嗰第一日咧，就係落咗機，直接馬不停蹄就去咗邊咧？就係去咗金陵酒家啦。咁最多人對乾腸就其實正心啊，正心嘅就最好食嘅。嗰個腩咧好少人去㗎。正咧，其實我哋今次呢個計劃咧，營造西營盤都係希望咧，除咗集中大家講下啲舊故事之外咧，我哋都想大家一齊去諗下，究竟我哋見到我哋個社區喺度變化緊嘅時候，邊啲嘢其實應該我哋要去保留，或者要去更加要記錄低落嚟咧啊！咁所以就透過今次呢幾個計劃入邊嘅唔同嘅活動咧，都希望大家可以咧，即係將你嘅印象啦、你嘅記憶咧話翻俾我哋聽。多啲支持下呢啲老店同埋小店鋪，好唔好啊？正正咧就唔係淨係坐喺度緬懷，我哋都可以平時去多啲支持下佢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晒大家，咁啊！